所以咧我哋全部兩個一致，全部添。你咧係需要去超級 market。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咁大家見到我哋嘅衣着咧，都知道咧，新加坡嘅國慶啊，就嚟到咯喎，係嘛？係啦，所以呢集咧係比較特別啲嘅，我哋會聯同翻上次我哋合作過嘅8位 YouTuber 啦，嚟拍同一個主題嘅。冇錯啦，咁所有嘅 link 咧都可以喺 description 度揾到嘅。冇錯啦，咁大家記住去支持下佢哋嚇。咁我哋今集嘅主題咧就係呢個國慶嘅特別企劃嘅。咁呢一集咧，我哋會回答9條嘅問題嘅。咁呢9條問題都係圍繞住新加坡嘅啲 Q&A 啦。咁呢9條問題都係由我哋唔同嘅 YouTuber 提出嚟嘅，所以每一條都比較特別嘅。係啦，我哋自己其實都有提問過問題嘅。咁一陣咧，我哋就會見到佢哋啲題目咧，究竟有幾奇怪、幾得意嘅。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開始第一條。最浪漫的地方在哪裡呢？最浪漫嘅地方，我諗起呢個新加坡嘅摩天輪。摩天輪啊，點解？係啦，因為呢個摩天輪其實位於市中心啦，咁其實佢可以望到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嘅，可以俯瞰成個新加坡嘅景觀啦。咁同埋如果情侶坐喺上面轉嚟轉去咧，其實都幾浪漫嘅喎。而我咧我就覺得 Sentosa 成個島啊，係一個最浪漫嘅地方。點解咧？因為真係好多活動可以玩啊嘛，同埋好多酒店。係同埋好多酒店，同埋啲酒店都幾靚嘅。係冇錯。有賭場啦，咁賭場其實我都未入過，我都有機會咧都想試入去玩下嘅。跟住仲有啲咩咧？就有 Universal Studio 啦，跟住仲有水族館啦。水族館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浪漫嘅地方啦，因為黑蚊蚊咧咁就易啲拖手仔啊嘛，係咪？咁但係最浪漫你揀邊個？最浪漫咧，我應該會揀水族館嘅。真係㗎？好奇怪喎呢個選擇。係啦，因為咧遊冷氣先啦，首先咁啊晏晝去都唔驚啦。二嚟咧就黑掹掹，黑蚊蚊就冇咁緊張㗎嘛個人。哦，係啊，即係如果情侶去拍拖都幾好嘅一個選擇嚟嘅。眼望眼啊，都冇咁緊張啊嘛。冇咁尷尬啊。係咯，咁所以水族館咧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拍拖勝地嚟嘅，我覺得。第二條問題，你最喜歡的新加坡戶外活動是什麼呢？好啦，咁呢個係關於呢個新加坡你最中意嘅戶外活動喎。最中意嘅戶外活動，我諗大家應該都估到係嘛？就係我哋成日講嘅踩單車。係啦，因為新加坡踩單車其實都幾方便嘅，佢路邊好多泊車位啦，同埋好多公園都可以踩單車嘅。同埋新加坡嘅綠化做得好好啊嘛，係咪？基本上你踩單車嘅時候咧，應該每1分鐘你都應該會見到一啲綠色嘅植物咧，我望落去都覺得舒服啲嘅。同埋咧我哋最常去嘅 East Coast Park 啦。都係一條非常好踩嘅路啦，踩下咧就見到好多新加坡嘅一啲景點啊，譬如係加德滿的碑啊，甚至乎係 Marina Bay Sands 啊等等嘅嘢咧，都可以一覽無遺。冇錯啦，咁其實踩單車真係一個幾慳錢啦，二嚟都好環保嘅一個活動嚟嘅。同埋踩單車真係好方便，有陣時咧雖然話行幾步路就到啦，嗰啲商場係咪？但係我哋都係選擇踩單車嘅，因為真係快好多。冇錯。同埋呢度都好呢個單車 friendly 啊。係啊，泊車嘅位咧都好多嘅，所以就唔使擔心冇位泊車嘅。係啦，無論商場啦或者 Hawker Centre 出邊啦，都係好多泊車位嘅。咁大家就唔使驚泊唔到車嘅。新加坡要踩單車嘅話，下一條問題。新加坡最屈機嘅地方。新加坡最屈機嘅地方。最屈機嘅地方。其實新加坡好多地方都好屈機，譬如話佢嘅機場啦、佢嘅物流業啦、港口啦。金融業等等其實都好屈機嘅。不過如果話要講最屈機嘅地方，我覺得係新加坡政府嘅辦事效率。冇錯，係非常之高嘅。咁眾所周知啦，咁其實新加坡好多年前咧，只係一塊爛地嚟嘅啫。咁嗰陣時就真係又冇咁多人住啦，而且生活環境又非常之差嘅。咁就多得政府制定咗一系列嘅政策去改善呢個新加坡生活環境啦。亦都令呢個新加坡國內嘅經濟起飛，先會有今日嘅成果嘅啫。冇錯，所以新加坡政府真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冇錯，新加坡依家有呢個咁樣嘅世界地位咧，都真係因為佢嘅新加坡政府。係啦，咁同埋新加坡政府咧都係出晒名，非常之廉潔啊。係啊，咁喺上一年咧，佢都係為呢個全世界第3名廉潔嘅國家嚟嘅喎。哇，真係犀利，真係好犀利㗎，講真。同埋佢哋應對呢個新冠狀病毒都非常之快啦。咁啊，又派口罩啊。有打疫苗等等嘅措施咧，都係非常非常之好。咁其實新加坡政府喺辦事上邊咧，真係非常之有效率嘅。咁呢一樣真係無可置疑嘅，講真。好，我哋下一條問題。讓你最驚訝嘅新加坡食物是什麼呢？好啦，呢條好難喎，有啲難咯，但係因為新加坡嘅美食都真係幾多嘅。都幾多嘅。有呢個雞飯啦、喇沙啊、肉骨茶啊、辣椒蟹啊等等好多嘅嘢食啦。咁我喺裏邊如果要揀一款嘅話咧，我會揀雞飯，海南雞飯。呢個都好招牌嘅新加坡美食喎。係啦，因為咧
雞飯咧真係令到我大開眼界嘅一個新加坡美食嚟嘅。咁啊，第一次我嚟新加坡嘅時候咧，我係同我阿哥嚟啦，係咪？咁我哋當初嚟到嘅時候就住喺 Sentosa 嘅酒店。咁住喺 Sentosa 嘅酒店咧，就其實食極嘅嘢咧都係一啲 restaurant 啦。咁所以咧都嗰陣時咧都覺得哇，點解啲嘢食咁貴嘅喺新加坡？係咪？咁啊有一日咧，我哋就去呢個動物園啦，新加坡動物園。咁新加坡動物園咧就要去翻 city 噶嘛。咁去翻 city 嘅時候咧，我同我哥哥咧就諗住，喂，嚟到市中心咁啊，試下啲新加坡特色嘢食啦。咁我哋就求其揾咗間比較出名嘅一啲雞飯啦，係咪？咁啊去到食啦，一睇下價錢牌，咦？點解嗰個價錢可以平咁多嘅？係咯，可能我覺得可能平1/3添，分鐘係啦。咁一望到個價錢，真係覺得 O 晒嘴嘅。咁味道如何咧？味道咧就相當之一流啦。首先雞飯咧個飯咧都好講究喎，就唔係淨係白飯嘅。咁佢哋啲飯咧都會有啲香料咁一齊煮嘅，就唔係淨係得白飯咁齋嘅。係啦，咁我講下雞肉先。雞肉咧亦都係非常之正啦。咁點解咧？因為雞肉咧係經過非常非常特別嘅技巧去煮啦，咁所以啲雞肉咧保證咧係非常之嫩滑嘅，就唔會鞋霎霎嘅。所以咧我真係覺得雞飯咧真係一個非常非常之正嘅一個新加坡地道美食嘅。其實我都認同嘅，因為我第一次嚟新加坡嘅時候咧，落機食嘅第一樣食物就係食雞飯。係啦，咁嗰一刻我都覺得，點解呢個雞飯咁特別嘅？即係喺香港冇試過呢個味道嘅喎。我覺得好似係求其揾嘅啫喎，間都係。係啊，因為喺香港咧，好多主打海南雞飯嘅雞飯嘅鋪頭咧，其實個味道都同新加坡係爭好遠嘅喎。即係個味道真係唔係新加坡呢度嘅味道啦。咁所以我第一次食新加坡雞飯嘅時候，我覺得哇！好好食喎，同埋價錢真係好平喎。係啊，同埋咧如果講翻香港嘅話，其實咧我基本上係喺香港唔會嗌海南雞飯。因為咧一嚟好貴啦，二嚟咧就覺得有咩特別啫？海南雞飯，你完全係唔會選擇嘅，因為好多其他選擇，你有好多燒味揀啊嘛。去到新加坡咧，我反而會揀海南雞飯，因為真係平。如果你對比燒味嘅話，可能都係平少少嘅。咁所以咧，海南雞飯咧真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所以咧，我哋兩個咧都覺得雞飯咧係令我哋最大吃一驚嘅食物嚟嘅。冇錯啦。新加坡或者新加坡人令你感動嘅一瞬間。哇 Irene 呢條問題真係難到出汁喎！我真係諗咗一諗呢條問題，睇嚟都真係有啲難度。咁咧對我嚟講咧，新加坡人咧令我最感動嘅一瞬間係有一次咧，我唔見咗銀包。係咁嗰次就係我踩緊單車啦，就將銀包擺咗前面單車個籃度啦。咁可能我踩嗰條路咧就比較凹凸不平啦，所以就震下咁樣嘅，咁就唔小心將個銀包彈咗出嚟啦。係啊，但我自己嗰一刻咧係冇發覺個銀包係唔見咗嘅。當我踩遠咗可能300-400米之後啦，發覺點解好似個銀包唔喺個籃度咁樣嘅？咁就非常之緊張，要翻去揾啦。咁嗰一刻咧，我真係好驚揾唔到銀包，因為入邊有晒啲證件啊、啲現金啊，同埋一啲 credit card 入邊噶嘛。咁如果整唔見嘅話，其實好麻煩，因為所有嘅卡啊都要重新申請。其實錢唔見咗真係事少，講真，因為其實錢入邊又唔係好多，不過卡佢真係好鬼麻煩。咁所以咧嗰刻就好緊張，翻轉頭去揾啦。咁我就沿路折返啦，睇下兩邊嘅路旁啦，會唔會有銀包喺度啦？咁因為當我揾銀包嘅時候咧，我真係表現得非常之慌張嘅，我係好即係我表情係比較緊張啦，好似好大件事咁樣啦。咁當時有一個迎面行過嚟嘅嬸嬸咧，就問我發生咩事啦。咁就同佢講話，我啱先踩單車唔小心跌咗個銀包，咁就唔知去咗邊啦依家，咁所以就揾緊啦。跟住咧，佢都好好心話，使唔使幫我一齊揾啦？其實我都話唔使噶啦，因為我都唔想嘥個時間嘛。始終係我自己嘅過錯係咪先？咁佢就話佢都得閒，咁就一齊幫我揾啦喺兩邊。係啦，咁都非常之好。咁雖然我哋係三唔識七啦，即係大家都又唔識大家咁樣啦。咁但係佢都好好心咁嘥咗自己嘅時間嚟幫我揾翻銀包咁樣啦。其實我都嗰刻係幾感動嘅，講真。係啦，咁都係因為呢件事啦，所以令我對新加坡人咧有一個比較正面嘅形象嘅。係啦。咁你真係幾好彩喎，其實。如果個嬸嬸唔幫你揾嘅話，都幾麻煩咯。可能我自己要揾30分鐘先揾翻銀包。係咯。咁啊，如果嗰位嬸嬸咧見到呢條片嘅話，就記得翻留翻 contact 俾我。係啦。咁啊，大夫請你飲茶。好，我哋下一條問題。最喜歡的國慶歌曲，並唱出2句，然後告訴大家為什麼你最喜歡。哇！呢條問題真係仲難過上一條，我覺得。係啊，究竟邊個問㗎？我想問呢條問題。係 Angel 姐姐啊。好。因為咧，佢喺問呢條問題之前咧，我哋兩個係其實冇聽過新加坡國慶歌曲嘅，係啦，所以我哋都唔知話新加坡有咩特別嘅國慶歌曲啦。之前咁，但係 Angel 又好好心啦，先將一個 list 俾我哋聽啦。咁我都聽咗某幾首嘅，係咁發覺咧，原來新加坡國慶歌係非常之好聽嘅喎，都幾多同埋係啊，佢又好似流行曲嘅喎，即係啲歌曲咧就唔會有嗰種好老土啊，即係好舊、好 old fashion 嘅感覺啊，即係聽落去真係好似而家年輕人
另一輩會聽嘅英文歌咁樣咯。真係呢個令我印象好深，講真係啦。同埋咧嗰啲節奏咧都好似呢個流行曲嘅喎。係啦，冇錯冇錯。咁所以你聽起上嚟咧，就算可能你平時出街啦，係咪？咁你聽下歌，突然間插咗一首新加坡嘅國慶歌落去咧，你可能都唔知。係真係唔會知。可能就係有首咁嘅歌嘅，原來講新加坡。係啦，聽你啲歌詞咁樣咯。完全冇嗰種違和感啊。咁你最中意邊首咧？喺咁多首歌裏邊咧，我最中意嘅歌咧，應該就係《Our Singapore》。係邊個唱㗎？咁呢首歌咧，其實主要就係 JJ 林俊傑唱嘅。JJ 唱歌咁大家都覺得好聽㗎啦。國民歌手啊。其次咧，呢首歌咧，其實都喺好多唔同地方播過咧。係啦。咁所以一聽咧，覺得哇，好熟悉喎。原來之前咧，我哋真係有聽過呢首歌，但係嗰時真係唔知原來係國慶嘅歌嚟喎。係啦。咁咧，其實咧，除咗要講出我哋最中意嘅國慶歌曲之外咧，仲有個要求喎。係咩要求咧？姐姐個要求咧就係要唱出幾句嘅。唔係啊嘛？係啦，咁我哋而家就要獻唱啦。好，咁啊，大家記得洗耳恭聽啦。係。準備1、2、3 ，Our home, Our heart, Our Singapore。好啊，大家好。好，下一條問題。新加坡最有趣嘅文化、習俗或者法律係咩咧？好啦，呢條問題咧係出自我哋兩位嘅。係啦，其實我哋自己嚟嘅。係啦。咁我哋覺得最有趣嘅新加坡文化咧係咩咧？咁就係新年嘅餸金。係啊，呢個真係好有趣。係啦，因為咧之前嘅影片咧，我哋都有介紹過啦，同阿 Mike 係啦，阿 Mike 一齊拍嘅影片咧，我哋都有講過，新加坡人拜年咧係會送金嘅。係啦，同埋係2個金。係啦，咁如果你冇帶金出街去拜年嘅話咧，你係需要去超級市場買個新嘅金嘅。係2個，係2個，冇錯係2個嘅。咁如果喺香港嘅話，其實咧就去 OK 便利店啊、7-Eleven 啊去買金沙嘅啫。但係咧呢度咧就買金嘅。冇錯，係啦，咁就非常之有趣啦。同埋呢個金咧係唔可以食嘅喎。唔可以食㗎？係啊，上次講過係呢個金係同人換㗎嘛，即係你去人哋屋企，你俾2個金人哋，人哋咧就會俾2個新嘅金嚟嘅。係啦，即係換金。係啦，即係 keep 住換嘅可以。咁其實真係幾有趣嘅呢個習俗啊。係啦，咁呢個香港係咁耐以嚟都冇見過嘅。同埋我哋之前都講過啦，呢度嘅銀行啊或者其他等等嘅機構咧，喺新年嘅時候咧係會送呢個金嘅袋嘅。係啦，咁可能佢哋都會有送呢個利是封啦，係咪？但係金嘅袋咧喺香港咧係唔會出現嘅。係啦，咁嗰個袋咧就啱好裝到2個金，都幾得意真係。係啦，真係好得意嘅。係啦，係。好，我哋去下一條問題。你在新加坡最常聽到的一句話？最常聽到嘅一句話 ，can 咯 ，can 就係真係經典啊！我覺得真係 can 啊，真係講真。平時我哋如果去其他國家問人哋問題嘅時候，咁大家通常可能答 yes no 噶嘛，係咪？呢度咧就唔同啦，直接啊，係簡單直接。易明 can 咯，咩都可以用 can。係啦，同埋唔同嘅助語詞甚至係語氣嘅話咧，都有唔同嘅意思嘅。係啦，譬如話 can 啦，can 咯，can 咯，同埋最經典嘅 can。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字咧真係萬能嘅新加坡。咁如果大家嚟到新加坡嘅話咧，記得好好利用呢個字。係啦，咁就好 local 噶啦，變得。其實呢個字咧代表咗 English 入邊咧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核心啊。就係唔講廢話。係啦，即係咩都好，係簡單易明啦，好直接啦，就冇好多可能傳統英文入邊好多咁多嘅廢話咁樣嘅。同埋就算係外國人咧，都知道你講緊乜嘢。雖然係有啲 Singlish feel，但係大家都知你講緊乜嘢。即係呢個都真係每日都會聽到。下一條問題亦都係最後一條啦。新加坡令到你最想留低嘅原因？咁其實新加坡呢個地方咧，都有好多嘅嘢咧，令到我哋2個想留低嘅。譬如話完善嘅法律制度啦，同埋環境啊、交通等等嘅嘢咧。其實新加坡喺呢啲方面咧都係世界級㗎啦，基本上。但係如果要揀一樣最想令我留低嘅原因咧，我會覺得係呢個呢邊嘅房屋政策。係啊，因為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因為呢邊嘅 HDB 啦係非常容易之負擔到嘅。冇錯，基本上你喺呢邊咧有一份工咧就可以買到屬於自己嘅樓㗎啦。同香港好唔同嘅，同埋嗰層樓咧個面積都比香港大好多。冇錯，係即係住起上嚟都比較寬敞啦，舒服啲咯。舒服啲嘅。咁至於我嘅話咧，其實都係關於錢方面啦，就係 CPF 嘅。係啦 ，CPF 咧同香港強積金我哋之前都有介紹過有咩唔同啦。咁其實新加坡嘅 CPF 咧用途真係非常非常之多同埋廣泛嘅。咁我哋之前都提過啦，佢可以攞嚟買樓啦，係咪？咁可以攞嚟交仔女嘅學費啦，作為呢個醫療保險啦，買醫療保險都得嘅。係啦，咁真係非常非常之多嘅用途，係好萬能嘅呢個 CPF。同埋佢嘅 interest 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所以咧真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一個制度嚟嘅。另外一樣咧，我覺得最好嘅係佢僱主供款嗰個額度啊。呢邊係17% 嘅喎，真係好高。係咯，香港係5% 㗎咋。係啊，即係1人5%咯，係咯。係啦，咁真係爭好遠㗎，講真。冇錯。即係如果長久落嚟咧，你可能 CPF 供20年咁耐嘅話咧，
咁5%同17%呢個差距咧就會越嚟越大㗎啦，到最後係啦，真係少數怕長計嘅。冇錯。好啦，今日嘅國慶特別企劃 Q&A 咧就嚟到呢度啦。今日首先多謝唔同嘅 YouTuber 咧就提供呢個問題啦，係咪？冇錯。唔知大家最中意嘅問題係邊一條咧？咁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哋聽嘅。又或者你最想問我哋咩問題咧？關於新加坡國慶啊或者新加坡之類都 OK 嘅。係啦，都可以 comment 同我哋講嘅。咁同埋記住啦，喺 description box 入邊咧可以揾翻其他 YouTuber 嘅 link 嚟睇翻嘅。大家記住去支持佢哋啦。好啦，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我哋下次見，拜拜。